各位親愛嘅觀眾，你哋好。點解我要咁樣拿住本書咁耐企喺上面呢？就係呢，因為呢，我一次過呢就要拿住2本書咁多嘅，咁所以結果呢，咁我就要 hold 住呢，咁樣 hold 住咁耐啦。點解呢？我喺度數嚟數去呢，就因為我哋睇下個距離係點啦。咁呢，今日呢，我係要正式宣布我又重新失業啦。4月1號呢，我又失業啦。點解呢？咁呢嗰日呢都係好突然嘅，又係呢即時死亡。突然間呢，乜通知都冇，走去打卡。阿黑呢就企咗喺門口，我叫唔好打卡，入去又同你傾下偈。佢就話：哎呀，你要高空啦。咁我點解啊？佢又話咧，你呢就 catch up 唔到個 JXC time，咁呢同埋呢有 customer 呢就唔同我哋做生意啦。咁呢就冇咗啦。咁呢其實呢都係我意料之內㗎啦。喺嗰日禮拜嗰日呢，我都有啲不祥預感，都諗住都要高空啦。嗰日13單貨。咁不過算啦，都焉知禍係福所倚，都其實佢都覺得幾好啊。因為我本身都諗住翻去做3行，唔想做運輸嘅，因為做運輸基本上太多時間控制唔到之餘，同埋做30年呢都係整多識多幾條路，冇乜特別技術可以學到。咁所以呢，我都諗住其實都冇乜咩嘅。雖然話22蚊個鐘，但係老實講都係有個風險喺度。呢份工冇咗之後呢，我都再年紀大啲，可能揾到即係差唔多人工嘅工之後，又要再浮浮沉沉喺度揸住個車，咁又冇乜特別技能，咁又真係咁樣好難生活嘅。之後日後咁咧高空咪高空都冇乜所謂，但係咧阿黑咧就好唔捨得我走，因為佢知道我做得嘢。咁點解要走呢？就上頭 send 個 email 俾佢就咁就叫我走，又要高空啦。咁其實佢都唔想俾我走啊，因為點講好呢？做咗幾個月，訓練到呢個人差唔多得啦，差唔多識飛啦，差唔多有能力出山啦，咁啊要人高空。其實調翻轉頭講係公司嘅損失，咁啊冇辦法啦，又要再請過都唔知下個請嘅係咩人，即係可能又要高空都唔係，我可唔可以第一個高空㗎啦？之前啲師傅喺車頭都話俾我聽，都高空咗好多個㗎啦，咁啊不過都冇乜所謂啦。咁啊在商言商，咁啊做幾個月都賺咗利錢，都夠我書保費，咁啊由佢啦。咁咪又高空啦。咁之後呢，而且高空之後呢，咁我開始用個保險箱行動，開19幾廿個保險箱加埋咧。成400蚊一個月啊，都要加埋，咁一年計都要成10年都要成4000蚊，30年就要12,000蚊，咁計，但係30年分30年咁還都係夠時間還，咁呢，都唔知值與唔值啦。呢樣就唔知，但係知道保險箱係好難揾嘅。咁呢，後來呢，就交代到呢度啦，之後呢，又揾翻啲3行朋友啊，又諸如此類咁呢。去 Citibank 開保險箱仲刺激，咁呢，就因為我就係佢以現有客戶啦，咁就冇保險箱，我又要排 waiting list 喎。新客戶咧就突然間就可以插隊友喎，咁呢，就開 business account 啦，又搞啲又搞到啦，好種麻煩嘢啦。咁結果呢，呢個故事咁就完畢啦。咁呢，就話俾我咧，保險箱係好難開嘅。咁但係分30年供一架車12,000蚊，再但係30年啲錢又貶值有啲有路咁呢，但係我覺得其實係值嘅，因為保險箱其實真係好難揾。咁呢。呢個故事呢，咁就講完啦。